查一查有 face。好，呢個時候不如我哋請翻咧10位嘅參賽者出嚟先好嘛？俾啲掌聲！今晚咁辛苦、咁努力去表現自己嘅10位參賽者，俾啲掌聲有請！我哋先頒發啦呢一個 Face 才藝 U Star 大獎，我哋麻煩咧 Vanessa 幫我哋宣佈 Face U Star 嘅大獎係邊個得到啦？唔好意思，個麥喺我度添。OK， 才藝 U Star 係20號黃興耀，佢唱歌真係好好聽。好，恭喜晒20號嘅 Ronald。好，我哋一齊影張相先好嘛？好，首先咧就係攞咗呢個 Face 才藝 U Star 大獎啊！另外一個獎項啊，就係咧今晚團體大賽啊，邊個會贏到咧 Herman？ 團體大賽啊，係 Blackjack。我哋麻煩Herman頒獎啦！得到團體賽嘅冠軍就係 Blackjack Team， 恭喜晒！好，我哋一齊影張大合照先啦，亦都。